10斤牛肉一隻肥雞。點餐唔該數碼啦。你數我定我數你？我數你啊，不如。數我啊咁。我數。係啊。數碼點餐啊？我今日約咗人喺度決鬥。咁數碼決鬥啦？決鬥都要數碼？決鬥、決勝、決該都要。咁我唔決鬥啦，都係點餐啦。係咯，點餐啦？等我幫你療傷先啊！你數碼先啊！唔係你療傷先，唔係你數碼先啊！療傷先啦！數碼先啊！你搞詐騙啊！成日叫我數碼。企我知你。10斤牛肉一隻肥雞。點餐唔該數碼啦。數乜嘢碼？數碼梗係數流星錘碼啦。數。咁我可以點餐位？可以啦。一隻肥雞，喂，點餐數碼啦！我係妖魔鬼怪，點參數咩馬？啊，流星錘馬？吓？流星錘馬？我唔夠佢打㗎喎。數，可以點餐位？可以啦。一支肥雞，係啊，一支肥雞，兩支肥雞。係2支肥雞啊！唉，肥雞定肥雞啊？啊，肥就得啦。我哋啲點餐唔使數碼嘅。因為我哋係妖魔鬼怪啊！我夠係妖魔鬼怪咯，有咩唔同啊？唔知啊，我哋兩隻啲瓜。有錢